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新潮文頻道。今日我哋就要講美國嘅國防部長奧斯汀最近就喺美國參議軍事委員會作證嘅時候就講嗰啲好誇張嘅說話。奧斯汀話到為咗進行對中國嘅作戰準備，佢哋美軍係隨時可以喺30日之內嚟到部署喺全世界嘅，而且呢一啲30日之內就可以調動嘅美軍個數量仲非常之多，完全有能力去到擊敗任何一個國家咁話噶。而連同較早前美國經常都強調到嘅可以用嚟有效防止被東風快遞攻擊嘅所謂高招，呢招就係所謂嘅分佈式部署系統啦。嗱，現在美軍為咗準備同中國作戰，真係絞盡腦汁，無所不用其極嘅。但係喺呢啲睇落去好似都幾有計、幾新穎嘅戰術裏面，又係咪真係能夠有效對付到我哋中國呢？而如果好似奧斯汀話齋，真係要調動晒部署喺全球嘅美軍過到嚟我哋台海呢度作戰，又會係有啲咩後果呢？轉頭翻嚟，我哋就會將呢啲美軍天馬行空都想用到嚟對付中國嘅戰術，為大家慢慢拆解。唔該晒咁多位，再之後我介力同大家講下，之前我應承過同大家講一講，最近處處針對住我哋中國呢一個韓國、南朝鮮，原來而家已經出現咗重大嘅危機，地產、出口、GDP 以及生育率全方位下跌，而且韓國最近自己搞掂嘅人士竟然高居喺世界嘅第一位。究竟呢個最近落盡鞋油、擦到美國對鞋立立令嘅韓國，究竟發生咗啲咩事，搞到自己外強中乾，正係面臨全面崩潰嘅危機呢？轉頭翻嚟，我就會為大家詳細咁講下。再之後我哋就講下，大家唔好以為而家我哋有國安法呢，啲黃人就唔夠膽組織搞事啊，因為仲有啲黃人係死心不息，直到今時今日都仲想透過一啲宣傳就嚟到招兵買馬嘅。我哋今日就要講一個黃人，就算有咗國安法之後，佢都唔驚，繼續喺條街頭嗰度嚟到宣揚佢哋黃人嘅理念同埋招兵買馬嘅。喺節目開始之前，提提大家記得做齊新潮文三寶，仲有嘅就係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2.0頻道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跟住落嚟，我哋就要講下美國嘅國防部長奧斯汀最近佢就公布咗一啲針對我哋中國嘅所謂作戰準備計劃。嗱，呢啲計劃全部都係針對中國而嚟嘅。喺佢嘅講話入面就強調到美國能夠喺30日入面嚟到將佢嘅部隊部署喺全球任何嘅一個地方。意思就係話到如果美國想介入到中國喺台海嘅事務，美國係隨時有能力喺30日之內將全部集中喺全球嘅美軍都一次過部署晒喺中國沿海一帶，嚟到強調自己嘅存在感嘅。其實佢呢個講法，我哋當佢係真嘅都好，即使係將分佈喺全世界各地嘅美軍都送到嚟，去到介入台海戰事嘅話，亦都只係一啲送人頭嘅舉動嚟嘅啫。而針對住中國嘅戰術就唔止咁簡單。近年美軍亦都強調到一個新嘅戰術，呢個戰術就係被稱之為分佈式嘅作戰系統，就係美國用到嚟抗衡東風快遞嘅一招所謂高招嚟嘅。嗱，咁我哋而家就逐點嚟睇下，究竟美國嘅呢啲所謂高招係咪真係有用呢？嗱，美國之所以要研究咁多新嘅戰術，其實亦都可以從側面睇到佢哋明知介入台海戰事嘅風險有幾咁大，同埋佢哋都明知道自己戰敗嘅機率究竟有幾多，所付出嘅代價有幾咁大，所以先至不斷咁嚟到去鑽研一啲所謂新嘅戰術，嚟到企圖將形勢扭轉嘅。咁我哋首先就嚟講關於美軍30日之內能夠部署全球，究竟喺真實嘅戰事嚟講，如果美國咁樣做嘅時候究竟要付出啲咩代價？係咪真係能夠有效咁樣透過呢個戰術介入台海呢？關於呢個講法，就係美國嘅國防部長奧斯汀佢自己喺美國嘅參議軍事委員會作證嘅時候就嚟到講出呢個講法嘅。嗱，雖然奧斯汀都經常口若懸河，但係講到咁誇張嚟講都可以話係第一次咁大言不慚噶啦。佢話喺美國嘅軍隊嚟講，有當中10% 嘅現役部隊呢啲兵力嘅戰備等級係好高嘅。呢10% 嘅美軍就可以喺4日之內馬上話調走就調走噶啦，隨時都可以拎嚟用嘅。而
而其餘嘅60% 嘅美軍軍力，亦都能夠喺30日之內部署到全球任何一個地方。佢嘅意思其實就係話到，如果美國有意干預台海嘅話咧，美國最多係可以出動到所有美軍裡面嘅60%總兵力，超過一半啊，嚟到投入喺呢場戰事，亦都在所不惜嘅。嗱，由於美國係一個全球部署嘅國家，所以如果話到將60%嘅兵力都集中喺台海嘅話咧，咁樣呢個講法的確係十分之誇張嘅。但係正所謂一個識吹水嘅人，識講大話嘅人，可以講一個大話嘅時間，佢係要將其中嘅一啲事實加入去，咁樣咧先講得似層層嘅。呢段說話其實當中有一啲內容咧係真嘅，有啲咧就唔係。嗱，現時嚟講咧，美軍兵力總共有幾多呢？大概咧就係146萬人左右嘅。當然啦，喺146萬嘅部隊之外咧，仲有80萬名嘅美軍文職人員嘅。如果按照到呢個數字再計落去嘅話咧，喺後備嚟講仲有110多萬嘅國民警衛軍。咁今次奧斯丁咧就冇計嗰啲文職人員同埋國民警衛隊嘅，佢就冇計呢啲兵力嘅。咁好啦，我哋按照146萬個美軍嘅現役部隊人員嚟計，如果佢能夠最多調動60% 過嚟干預台海嘅話咧，咁我哋計一計，亦即係話到可以有80萬個美軍嘅現役部隊人員就嚟到投入到干預台海嘅戰事嘅。嗱，關於80幾萬嘅兵力，如果可以運用嘅話，呢個數咧的確係相當可觀，係相當強大嘅。嗱，唔好話80萬啦，如果要對付一啲中小型嘅國家、弱國，可能你有幾萬嘅部隊，最多有20-30萬，其實咧就已經夠晒用噶啦。比如話當年對付伊拉克或者阿富汗咁計，美軍咧都冇出動到80萬嘅兵力咁多嘅，最多咧都係出動到10幾至20萬，就喺呢啲戰事上面嘅。咁點解奧斯丁要走嚟講啲咁嘅說話呢？根本就冇呢啲咁嘅先例，從來都未試過出動到咁多嘅部隊。其實奧斯丁喺講呢番說話嘅場合呢，就係喺頭先我哋講過啦，參議院嘅軍事委員會作證嘅時候講噶嘛。佢講到嘅呢啲說話呢，其實就係講俾國會嗰班老爺聽嘅，所以一定要講得誇張啲。如果唔係點拗經費啊？另一方面，佢之所以要講到咁誇張呢，就係要講俾我哋中國同埋俄羅斯聽嘅。咁當然特別係指到講俾中國聽啦，因為奧斯丁佢咧最近一而再再而三咁聲稱美軍已經準備好嚟到同中國進行作戰，佢哋已經做晒準備噶啦。咁好啦，雖然美國咧就唔係話到要投入100% 嘅兵力嚟到介入台海嘅事務，咁但係80萬都相當誇張喎。究竟有冇可能真係將80萬嘅美軍部隊投入到東亞地區去到同中國尋求作戰呢？如果你話奧斯丁完全冇咁嘅諗法呢，咁就未必嘅。佢好有可能都係諗過呢個方案，尤其是喺而家美軍咁缺乏安全感，咁缺乏到有必然戰勝解放軍嘅能力，所以而家嘅美國佢乜嘢方案呢都係會諗嘅。亦即係我哋所講到嘅大膽假設，不過小唔小心求證呢，就另外一回事啦。我哋不如幫下佢啦。關於求證呢個大膽想法是否可行，我就覺得呢根本係冇可能做得到嘅。之所以冇可能做得到，就有以下幾方面嘅原因嘅。第一，當然就係美軍或者奧斯丁佢唔敢咁做啦。點解呢？因為美軍嘅戰略重點唔單止係喺我哋東亞，或者講得準確啲係台海嘅呢一邊嘅。喺全世界，尤其現在喺歐洲，美國必須要保持一定數量嘅兵力嘅存在，佢根本冇可能去抽空歐洲嘅兵力調到過嚟亞洲呢一邊嘅。如果佢真係咁樣做嘅話，有可能喺歐洲方向上面嘅地區性強國，歐洲嘅頭號對手俄羅斯就可以趁機崛起。所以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舉到歐洲方向上嘅例子嚟嘅啫。如果喺全世界嘅範圍嚟講，其實仲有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嘅地方都係有類似嘅情況嘅。所以關於一點根本咧就唔符合到奧斯丁佢自己嘅戰略利益嘅，唔係話佢冇諗過，只不過話佢最終咧都係唔夠膽將所有嘅兵力全部集中到東亞呢一邊嘅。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就算係俾佢召集到咁多人嚟，咁啊點呢？搞不好嘅話，都係過嚟我哋中國呢邊送人頭嘅啫。點解咁講呢？因為喺呢80萬嘅兵力入面，
有咁多人嘅時候啊，點擠得落啊？尤其如果將呢啲兵力部署喺所謂嘅第一同埋第二島鏈嘅時間啊，就根本係冇能力生存落去嘅。美國而家嘅重點唔係要部署幾多嘅兵力嚟到一線啊，相反，連佢哋自己美軍啊都經常絞盡腦汁咁樣去諗啊，點樣將佢哋自己嘅兵力再往後調整一啲，例如要離開日韓嘅地區啦，甚至乎啊再穩陣啲，要離開第一島鏈都唔夠安全，仲要諗埋啊點樣離開關島呢一個第二島鏈嘅最核心根據地。總之，越往後退，去到更加遠嘅地方，就係而家美軍都經常會諗嘅事情嚟嘅。點解佢哋要越諗越部署得遠呢？其實就係為咗防止中國啊會將呢啲部署喺第一同埋第二島鏈嘅兵力全部殲滅。如果喺平時嘅時間，佢哋都經常咁樣諗，點樣將自己常態部署喺第一同第二島鏈嘅兵力啊，都要諗住點樣走嘅時間啊，又何來啊會將全球集中到80萬嘅兵力啊，翻轉頭部署喺呢啲地方呢？即使佢真係有能力召集到咁多士兵、咁多嘅部隊都好啊，佢都冇咁嘅能力嚟到保障呢啲抽調過嚟嘅部隊嘅安全，唔能夠俾到一個足夠嘅地方佢哋屯兵，所以奧斯丁咧亦都係唔夠膽咁做嘅。第三點就係啊，如果美國將所有嘅主戰兵力都調到過嚟我哋中國嘅方向，尋求同我哋中國進行決戰，成60% 嘅美軍80萬人，呢個舉動等同於乜嘢呢？其實就係等同於美國亦都將自己嘅國運倒起上嚟，係孤注一擲式嘅。嗱，我哋先唔好講贏同輸先，當係兩敗俱傷，大家都打唔贏大家，大家損失都好大。但係一定要注意到嘅就係啊，如果同中國咁樣搞兩敗俱傷嘅話，美國咧本來咧就係世界霸主嚟噶嘛，但係自從同中國決戰以後，搞到兩敗俱傷，咁樣呢個時間啊，美國100%肯定地，佢一定會從世界霸主嘅位置上面跌落嚟嘅。去到嗰一刻，所有嘅盟國都會背棄佢而去，而嗰啲所謂嘅保護國，亦都會意識到啊，美軍從此就係會失去到保護佢哋嘅能力，而呢一種嘅情況將會喺全世界嘅範圍內發生，唔單止係淨係影響到日韓兩個國家。到咗呢個時間啊，就會有一連串骨牌式嘅效應喺美軍大幅度戰損嘅情形底下，隨之而嚟，亦都會大大咁影響到美國佢自己本身嘅根基所引發嘅骨牌效應。例如係啊，美國嘅經濟從此玩完，金融市場大崩潰，所有嘅嘢都一定會隨之發生嘅。究竟美國願唔願意冒住咁樣嘅風險，咁不惜一戰地啊，唔理後果去同中國進行呢場所謂嘅決戰呢？萬一輸咗嘅話，美國呢個所謂嘅第一強國就冇得再做落去噶啦，亦都從此打回原形，成為一個普通國家，甚至乎亡國都有咁嘅可能嘅。對於美國嚟講，呢個風險實在太大啦，因此佢係唔會咁樣做嘅。更何況只不過係為咗區區嘅台省，所以呢個所謂隨時可以調動80萬大軍進行大規模作戰，其實只係一個停留喺理論層面上面嘅一個總體作戰描述嚟嘅啫。即係話到佢係有咁嘅能力，但係會唔會咁樣用，或者幾時會咁樣用，就不得而知啦。因此奧斯丁嘅呢個講法呢，並唔係一個具體嘅方案嚟嘅，而係一個普通描述嚟嘅啫。但係啊，聽到奧斯丁咁講，嗰啲咁嘅台自立分子就開心到不得了，以為啊佢哋真係嗌到80萬美軍過嚟介入台海嘅事務，就等於啊美國對台省承諾到無限量嘅支持咁樣去解讀嘅。其實根本就冇咁嘅可能，只不過係佢哋一廂情願啫。咁好啦，講完呢一個所謂調動80萬大軍過嚟嘅可能性幾乎係零嘅時間咧，喺近年嚟啊，我哋亦都成日聽到美國咧就為咗對付中國或者叫反制中國啦，就諗咗一招所謂嘅高招出嚟嘅。嗱，呢啲招所謂嘅高招咧，就係所謂嘅分佈式作戰系統啦，亦都有一個講法咧，就係所謂嘅分佈式殺傷鏈。咁嗰個意思係大概係點嘅咧？嗱，呢一招咧主要就係咁樣嘅。嗱，而家咧喺美國就有一啲我哋眾人皆知嘅美軍基地就部署咗喺啊，例如係沖繩啊、韓國嘅駐美軍基地啊、日本本土咧亦都有幾個美軍基地，連同埋美國嘅大型航母作戰編隊，再加上
好似關島呢啲第二島鏈嘅基地。總之，我哋而家都噏得出嘅部署喺東亞地區比較大型嘅美軍編隊，就係美國用到嚟介入台海事務或者係對付我哋中國嘅人所共知嘅大編隊嚟嘅。咁嘅時間，美國佬就心諗啦，關於呢一啲係人都知嘅大編隊嚟講，咁好容易啊，就俾解放軍嘅東風導彈嚟到喺戰事一開始嘅時間啊，就立即予以摧毀噶嘛。因為現在咧，連美軍識得喐嘅航空母艦編隊，我哋都係有能力動用到啊，可以打擊海上目標嘅東風導彈嚟到將佢摧毀噶嘛。咁所以美國佬咧就諗到一招新嘅招式，嗱，呢招就係我哋所講到嘅分布式部署系統啦。簡單啲嚟講，佢就係將我哋頭先所講到嘅呢啲大型嘅基地同埋編隊，就全部拆開佢、拆散佢、化整為零。咁樣呢個時間呢，美國就認為到，只要將佢嘅部隊分佈喺整個西太平洋嘅方向，就用到呢個咁廣闊嘅面積，將佢嘅部隊分散咁去部署，唔再集中埋一齊啦。然之後美國就認為，萬一台海發生事件嘅時間呢，咁我哋解放軍最主要嘅作戰地域就只會喺台海嘅附近嘅啫嘛，所以我哋就唔能夠分散嘅。但係佢自己咧就能夠分散，而且喺佢哋嘅角度嚟講，美國只需要將適當嘅巡航導彈或者係其他嘅手段打到過嚟台海呢個方向咁就得啦，因為解放軍係唔會離開嗰個位嘅。但係佢哋自己咧就分散晒，咁就令到咧東風導彈唔能夠將佢哋一網打盡，因為佢哋分開晒啦嘛。嗱，其實咧大概就係呢一招所謂嘅分佈式部署系統嘅原理啦。嗱，咁聽落去又好似真係幾高招喎！西太平洋咁大，台海咁細，佢分開晒部署，我哋呢就好難逐個逐個打晒佢噶嘛。但係相反嚟講呢，台海細咁多，佢打過嚟就變相係我哋在明，佢在暗喎。的而且確聽落去係真係的確減少咗美軍部隊受到東風快遞嘅鎖定嘅，尤其係西太平洋咁大。如果要一次過去到跟蹤晒所有嘅目標，如果單靠我哋嘅衛星嚟到全部去跟蹤嘅話呢，的而且確又冇乜可能係跟蹤得晒嘅。相反喺美國嘅角度嚟講，佢就覺得佢自己嘅衛星數量比中國多，而且只需要集中於監察台海附近一帶就得啦。因此呢，就形成咗一個所謂嘅唔對等嘅情況，咁樣美軍咪有可能戰勝咯。嗱，其實聽落去所有嘅嘢都好似好正確，但係又要勞煩我哋因為美國咧就負責大膽假設嘅，我哋咧就負責小心求證嘅。咁呢個戰術又係咪真係是否能夠成功呢？其實聽落就好聽，但係佢呢個戰術同樣都係有好多漏洞嘅。究竟點樣去破解佢呢個戰術呢？我哋以下落嚟咧就嚟到講佢當中嘅4大漏洞。第一就係首先呢個分佈式殺傷鏈呢，佢分到咁開咁散嘅時候本身嚟講呢，就對呢個信息嘅依賴程度係會前所未有地高嘅。之所以要集中一個編隊嚟到去集體行動，其實某程度上嚟講呢，都係減少對信息之間嘅傳遞裡面嘅丟失嘅啫。但係咁你而家分到咁開，嗰個信息緊密程度呢，一定要好高先至能夠協同作戰嘅。唔係話美軍唔能夠透過佢嘅通訊設備有效通訊、有效交流信息，而係當出現到咁頻密嘅信息以及係通訊交換嘅時間就會露出好大嘅破綻。一旦呢啲信息獲取嘅能力遭到破壞嘅時候，比如話係我哋使用到強力嘅電磁干擾嚟到集中喺某幾個點，打散去部隊與部隊之間嘅信息交流，咁樣呢個所謂嘅分佈式部署、兵力分散，就可能會導致到咧佢哋冇辦法有效咁去指揮同埋作戰嘅。特別係當你分到咁開嘅時間，佢嘅通訊距離就會比平時長得多嘅，亦即係要求到佢嘅通訊設備嘅功率必須要夠大，咁樣先至得嘅。如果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就仲容易干擾佢嘅信號啦，都可以話到係實干擾得到嘅。所以喺咁樣嘅干擾情形底下，如果要實施到有效嘅指揮同埋作戰，必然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呢個就係第一點，分佈式系統點解唔係咁點呢？就有住呢個原因嘅。而第二點，分佈式殺傷鏈如果遭遇到佢嘅對手係同樣地都有強大信息獲取能力，就比如係我哋解放軍咁計
以解放軍嘅信息獲取能力喺美軍進行到分散之後啊，依然係會面臨住走唔甩、被發現然後捱打嘅結局㗎。再講次嗱，雖然你叫我哋齋動用啲衛星嚟追蹤晒整個西太平洋嘅動向咧，係冇可能嘅。衛星嚟講咧，只能夠係集中喺某一個位嚟到好似我哋影相咁 zoom 過去嚟睇清楚某個範圍內嘅移動式敵方嘅部隊所做嘅嘢，咁樣我哋係做得到嘅。但係如果要監察晒整個西太平洋嘅話咧，恐怕嚟講我哋嘅衛星數量要翻多唔知幾多倍先能夠做得到啦。嗱，所以美國佢都好識諗㗎，佢諗住自己嘅衛星數量多過我哋解放軍嘅時間，而且只需要集中喺台海，咁佢咪做得到咯。但係唔好忘記解放軍之所以佢嘅信息獲取能力同樣都係咁強大嘅，唔單止係因為只係得衛星偵測嘅呢個手段嘅，就比如係我哋自己能夠追蹤到美軍艦隻嘅一啲手段，就有幾重唔同嘅獲取能力嘅手段嘅。例如係乜嘢啊？例如係我哋解放軍有出名嘅無偵八偵察機呢一款高空高速嘅無人偵察機咧，就已經可以喺多個方向裏面快速咁獲取美軍船艦嘅目標信息嘅。再加上我哋亦都有大量嘅無人機係可以長時間喺廣闊嘅海域裏面嚟到偵查目標嘅動向。講到擁有長航時能夠喺大範圍嘅海域入面偵查對手嘅無人機我哋解放軍簡直喺呢方面就係屬於我哋強項之中嘅強項，只需要喺前線部署到一定數量嘅長航時偵測無人機嚟到作為預警同埋偵測大範圍之用其實我哋就可以輕易咁去捕捉到呢啲美軍分佈晒嘅船艦嘅目標信息㗎啦。當然呢啲無人機有可能會喺戰時嘅時候被美軍摧毀嘅，但係我哋數量咁多嘅時間咪又係可以快速咁樣去到補充翻。不過咁喺你想摧毀我哋無人機嘅嗰一刻嘅時間你嘅目標信息已經俾我哋截獲咗咯。咁到陣時究竟係東風快遞摧毀你嘅速度快啲定還是係由你哋呢啲美軍艦艇使到過去用防空導彈摧毀我哋嘅無人機嘅速度快啲呢？都好難講。而喺空軍方面，當然佢係可以動用到航母上面嘅戰鬥機嚟到進行摧毀我哋無人機嘅動作嘅。但係我哋亦都可以喺西太平洋前線嘅地方嚟到部署相當數量嘅大型預警機，嚟到喺空中同埋海上面嘅方向都開晒天眼，閒閒地都可以喺一架預警機出動嘅情形底下監察到半徑500公里範圍之內嘅整個海空嘅領域嘅。咁樣嚟計其實我哋只需要部署好似我哋圖上面幾個圓圈嘅位置，就已經有效咁去 cover 得晒整個台省對出嘅西太平洋海域裏面嘅所有海空動向噶啦。試問你嗰啲分佈式系統要分佈到有幾散呢？如果你話我都唔喺呢啲圓圈範圍啦，已經去到冇雷公咁遠，咁咪當你贏咯。但係你想介入台海或者想用到嚟攻擊我哋去到登陸台省嘅解放軍登陸艦隊嘅呢個咁嘅計劃呢，就其實等同於失敗咗噶咯。所以喺我哋擁有到強大嘅獲取對手信息能力嘅呢個條件底下，分佈式系統呢，其實都唔能夠幫美國嘅艦隊以及係佢嘅戰鬥機咧去到隱藏自己嘅，佢一樣要捱打。第三點就係當呢啲美軍各國嘅武器平台高度分散，就好似頭先我話齋，佢必須要依靠緊密嘅通訊嚟到進行互相嘅互聯互通嘅。咁樣喺呢個時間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到嘅干擾戰術，其實喺佢哋進行到咁頻密嘅通訊嘅時間呢，同一時間就等同於自己暴露咗自己嘅位置嘅啫。因為當你打開呢啲通訊設備嘅時間呢，想隱藏起嚟都係相當之困難嘅。因此咧就可以話到係等同自己暴露咗自己嘅位置，喺黑夜中亮起電筒嘅原理差唔多嘅啫。而第四點就係呢啲分佈式部署嘅系統所面臨住比較嚴重嘅後勤同埋補給嘅問題啦。當你分到咁散嘅時候你點能夠組織快速而高效嘅彈藥同埋燃料嘅補充呢？你唔同好似以往咁
集中喺一個艦隊喺同一個差唔多嘅位置，你就容易補給啫。但係你分到咁散，你要派幾多架空中加油機，或者係派幾多艘補給船，先至能夠進行有效嘅補給，作為長期嘅作戰啊。所以呢啲戰術唔係聽落表面話到分散晒，化整為零，咁就代表所謂能夠避開東風快遞嘅高招。如果唔解決到頭先我哋以上講嘅種種問題，其實分佈式作戰系統咧係存在住一個相當之大嘅一個漏洞嘅。再講其實只要我哋喺偵查到呢啲分散晒嘅美軍部隊之餘，仲有足夠數量嘅導彈，其實亦都可以對分佈式殺傷鏈進行到唔同方向嘅打擊嘅。只要我哋嘅導彈數量足夠就得啦。呢個戰術其實等同於之前我哋頭先講到奧斯丁所話嘅部署80萬軍隊，6成嘅美軍過到嚟干預台海，其實咧有少少自相矛盾嘅。究竟你係分散晒啲人去部署定係一次過部署一紮美軍呢？嗱，所以我就係話到點解美國而家有啲自亂陣腳，會諗出一啲自相矛盾、前言不對後語嘅所謂戰術嚟到對付中國呢？就係因為佢哋根本冇晒計，所以佢哋要從唔同嘅可能性嘅方向咧都要去諗。其實我哋可以從呢啲細位就睇得出，究竟美國真正下場落到嚟干預台海嘅可能性究竟有幾咁高。嗱，當然啦，佢哋係好想咁做，但係現實俾唔俾佢哋咁做呢？或者從佢哋自己嘅認知同理智，佢哋又夠唔夠膽咁做呢？現實與理想往往咧都係相對嘅。總之，我哋解放軍咧就絕對唔會坐喺度等你，你美軍識用盡方法都要上嚟進行干預嘅時間，我哋何嘗又唔係諗盡所有嘅方法嚟到等你冇能力干預兼且擊敗你？但係我哋唔同美軍嘅就係，我哋唔會大大聲咁樣咧去到將自己嘅戰術講俾你聽嘅。至於我哋嘅戰術可唔可行，咪到時經過一場實戰嘅驗證，咪就知道最終嘅結果咯。不過大前提係你哋美軍夠唔夠膽奉陪啫，我睇你哋就唔夠膽啦。再之後會同大家講下，最近處處針對住我哋中國呢個韓國南朝鮮，原來已經出現咗重大嘅危機，房地產、出口、GDP 以及係出生率全方位下跌。韓國自尋短見嘅人竟然仲要係世界第一位，呢個最近落進鞋油擦到美國對鞋立立令嘅韓國，雖然言論出軌，出現多番針對我哋中國，但原來佢外強中乾。韓國而家正經歷緊全面嘅崩塌。對於今次事件，其實帶俾我哋有3個啟示。講起韓國，可能有好多人都唔會知道，佢係第2次世界大戰之後以嚟全球唯一一個由發展中國家攀升上到去發達國家。注意，我喺度講緊嘅係全球唯一，相比起2戰嘅時候已經係列強嘅日本，呢一個起點低又同屬於東亞文化嘅韓國，其實對我哋參考意義係非常之大。所以韓國嘅經濟發展模式，唔知道已經俾幾多個中國嘅經濟學家研究過。時至今時今日2023年，韓國嘅經濟神話終於嚟臨斷崖式嘅崩盤，昔日嘅漢江奇蹟而家已經變成咗今日嘅漢江陷阱。韓國嘅經歷帶俾我哋好大嘅警示。2戰結束之後，由於曾經俾日本人統治過，韓國呢個南朝鮮地區一度曾經非常之貧窮。喺1960年，儘管當陣時中國係世界上最唔發達嘅國家之一，但原來韓國平均嘅 GDP 仲要比我哋中國人低10%有多。不過，亦都係喺嗰陣時開始，韓國經濟突飛猛進，進入咗高增長期。由1962年去到1994年，韓國嘅 GDP 以每年平均9% 升幅增長，而且咁樣一飆就飆咗32年。呢個增長速度比我哋改革開放30年嘅中國仲要高。去到1994年，韓國人平均嘅 GDP 已經超過咗10000蚊美元。就喺嗰個時候，韓國正式被納入為經合組織 OECD， 亦即係坊間所講嘅發達國家俱樂部。喺30幾年嘅時間裏面，韓國由一個極度落後嘅貧窮國家，搖身一變帶領住5000萬人民
進入咗發達國家行列嘅壯舉，化身為全球唯一一個係唔少發展中國家嘅榜樣。自此，漢江奇蹟呢個詞彙都唔知俾幾多個經濟學家研究過，特別係同屬於儒家文化圈嘅中國，但開講都有話有咁耐風流就會有咁耐折墮。特別喺韓國選擇咗去到美國靠邊站嘅時候，而唔係好似以前咁做實事專心發展。5月25號，韓國嘅央行公布咗韓國喺2023年嘅經濟增長預期，由之前嘅1.6% 下調去到1.4%。從全球排名嚟睇，喺2021年韓國嘅 GDP 大概就係1.8萬億，全球排名第10。去到2022年，韓國已經跌出咗10大。排名去到第13位，只係僅高於墨西哥。我哋再攞個放大鏡去睇一睇韓國呢個國家。首先留意下香港人最關心嘅房地產。過去咁多年，原來韓國係全球樓價升得最急速嘅國家之一，真係唔講都唔知道。自從2016年以嚟，韓國嘅樓價已經上漲咗超過80%。喺病情最嚴重嘅2020年去到2021年，儘管當陣時全球經濟低迷，連我哋香港嘅樓價都要下跌，但韓國嘅樓價竟然普遍上漲咗40%以上。首爾嘅樓價更加翻咗差唔多1倍。原來喺首爾市中心一間普通嘅公寓，價格至少要每平方米22,000蚊美元，換成人民幣一計就已經超過13萬一平方米。咁樣講，同我哋香港嘅尺價非常之接近。但而家根據最新消息所講，自從上年開始，韓國嘅樓價已經遭遇到斷崖式嘅下跌。根據亞洲日報嘅報導，2023年韓國平均嘅樓價下跌咗差唔多2成。喺首爾有啲公寓價格甚至跌過30%，成交量更加暴跌咗70%以上。而家韓國嘅樓價已經連續跌咗11個月，創下咗自2008年金融危機之後最高嘅下跌紀錄。再嚟同大家睇下韓國嘅出口貿易。作為一個外向型嘅經濟國家，韓國曾經被譽為全球貿易嘅金絲雀。點解叫金絲雀呢？原來以前煤炭工人落煤礦做嘢嘅時候，一定會帶住至少一隻金絲雀一齊。呢隻品種嘅雀仔對有害嘅氣體非常之敏感，所以只要金絲雀喺礦洞裏面依然生生猛猛唱歌，咁就代表礦井係非常之安全。不過去到2023年，韓國呢隻金絲雀似乎就要反肚啦。最新消息顯示，截至今年嘅5月，韓國嘅出口額已經大幅比上一季下跌咗16%。作為一個以出口為生嘅國家，韓國嘅貿易逆差竟然多達21億美元，創下咗連續15個月貿易逆差嘅紀錄。最後，我哋睇下韓國嘅經濟。由2000年開始，韓國嘅經濟增長喺20年裏面一直係長期保持喺3% 左右。作為一個發達國家，呢種咁嘅增速已經算非常之唔錯。不過去到今年，外界就普遍認為韓國嘅 GDP 好可能唔到1.5%，正式踏入咗一字頭嘅時代。不過禍不單行嘅係，喺低經濟增長嘅同時，韓國嘅通脹佢係不斷咁上升。根據韓國統計廳發佈嘅數據，今年第一個季度韓國通脹比上一年升咗4.7%。由於而家韓國物價飆升，一眾冇錢嘅韓國大學生，好多人一日都未必食到2餐，咁就令到某部分嘅韓國年輕人喺社交媒體上面發起咗唔使錢運動，乜嘢行路返學唔搭車，帶水帶飯，總之慳得就慳。其實唔亂咁使錢的而且確係一件好事，不過更可怕嘅係韓國年輕人自己搞掂嘅問題，而家非常之嚴重。而家韓國人自己搞掂自己數目係高居世界嘅第一位。根據翻世衛嘅顯示，每10萬個韓國人裏面就有27個自己搞掂自己，足足係中國嘅3倍以上。而其中經濟壓力相對較大嘅年輕人，自己搞掂自己嘅數目更處於高位。自從2007年以嚟，自己搞掂嘅數目已經超過咗癌病、交通意外等等嘅其他因素，成為咗韓國10歲到39歲一群人裏面最大嘅離去原因。講完以上嘅問題之後，我哋總結一下點解韓國而家嘅經濟撐唔住呢？作為全球最攰嘅國家之一，
韓國人每年工作嘅時間一共係長達2092個小時，高居世界發達國家之首，足足比隔離嘅日本一年裡面做嘢嘅時間多出整整300個小時。甚至最近尹錫悅政府為咗彌補失去咗嘅中國生意，發晒矛咁話要增強韓國企業嘅競爭力。佢而家將韓國嘅勞動法由原本容許嘅最長工作小時每個星期52個鐘，一下子就延長到69個鐘。除翻勻嚟睇，韓國人每日要工作14個小時。既然係咁，韓國人咁搏命做嘢，咁點解韓國嘅經濟好似我之前所講，而家會崩盤呢？艾力我自己就認為呢度顯示咗3個原因。第一，韓國擁有最嚴重嘅階層固化問題，加劇咗金融炒作嘅民族風氣，而結果就係後患無窮。喺財閥林立嘅韓國，呢一代嘅韓國人已經唔再相信奮鬥致富，反而佢哋已經轉向咗一夜暴富呢個咁嘅概念。由房地產、股票再去到加密貨幣，邊度有快錢揾嘅門路，邊度就有韓國人嘅身影。以股票市場為例，2022年嘅2月，只係有5000萬人口嘅韓國活躍嘅股票賬號數量就首次突破咗6000萬大關，甚至而家連一啲韓國嘅小學生都已經早早加入咗炒股大軍呢一個行列。作為對比，中國14億人口都只不過係大概2億個股票賬戶。不過炒股票賺錢已經唔能夠滿足韓國人嘅需要。最近呢2年，韓國人更加與時並進，盯上咗加密貨幣。由2017年開始，韓國加密貨幣嘅市場已經出現咗一種叫做泡菜漲價嘅現象，意思即係韓國本土嘅加密貨幣價格比國際市場高出1至2成左右。韓國嘅年輕人對加密貨幣可以一夜致富崇拜嘅程度，亦都因為咁可見一斑。而當下嘅韓國後生嗰一班炒股炒幣，而有小資本嘅中年人就中意炒樓，再加上韓國特有嘅全租房制度，更加就會令到樓價上漲嘅主要加速器。韓國嘅全租房模式就係租客只需要向房東繳交一大筆按金，呢一筆按金大概就係房價嘅5至7成，租客交咗之後就可以免費租住，而房東收咗房客嘅按金之後，就可以靠住呢筆錢繼續炒樓賺錢。喺樓價上漲嘅年代，韓國年輕人可以免費租住，中年嘅房東又可以賺到樓價上漲嘅錢。總之就係你好我好大家好。不過一旦樓價暴跌，咁就會發生連環嘅爆雷。唔止係房東破產，有啲仲要走埋佬，連本身租住緊嘅租客亦都會俾人用掘頭掃把拋出門口。而事實上，只喺4月份，韓國就已經出現咗17單全租房嘅詐騙事件，受害人最終係自己搞掂自己嘅悲劇收場。而第二個韓國經濟崩盤嘅原因，就喺20年前已經發生嘅少子化現象，亦即係生育率不足所埋下嘅地雷。2020年，中國出生嘅人口就只有1200萬，生育率首次下坡到一個適婚嘅婦女平均生1.3個細蚊嘅歷史低位。少子化嘅問題開始喺國內社會備受關注，但對於韓國嚟講，佢哋嘅出生率早喺20年前，亦即係2001年就已經開始向下突破。隨住呢一批年輕人長大，進入咗勞動力市場之後，少子化喺經濟方面嘅惡講，終於開始慢慢咁浮現出嚟。而家直接體現為樓市冇人接盤，社會缺乏消費動力，而生產效率屢創新低。同時再加上韓國階級固化呢個大背景之下，經濟下行嘅壓力又全部集中喺年輕人身上面，令到佢哋更加唔夠膽生 BB。2022年韓國生育率進一步下跌去到0.78，亦即係每一個成年嘅女士一生人裏面生唔到一個 BB， 而呢個排名現時係世界嘅倒數第一位。所以就有啲人口專家就咁樣認為，呢個情況如果繼續維持落去嘅話，唔使200年，韓國好可能成為地球上面第一個自然消失嘅國家。至於韓國經濟衰退，第3個原因就係佢哋喪失咗自己嘅經濟主權。
自從上世紀50年代朝鮮戰爭之後，同北朝鮮分道揚鑣，一直去到60年代，全球產業轉移，實現經濟起飛。再去到1997年亞洲金融風暴，由韓國嘅興衰呢一段歷史裏面，其實我哋總係可以見到美國人嘅影子。做緊朝鮮戰爭期間，美國嘅資本就早已經深度咁介入咗韓國本土嘅經濟。當時美國為咗扶植韓國，送咗超過21億美元嘅援助，呢個數目相當於整個歐洲馬歇爾計劃嘅1/6。今日我哋熟悉嘅三星、LG、現代等等嘅企業財閥，都係當陣時喺美國資本嘅支持底下扶植成長出嚟嘅。如果睇睇韓國三星嘅股份架構，我哋就可以發現多達50%以上嘅股份，原來係俾外國投資者所擁有。而呢班投資者絕大部分都係嚟自美國嘅華爾街。喺80年代美日貿易戰爭期間，美國為咗打擊日本，施壓日本政府將一批日本國內高端嘅產業拱手相讓，轉移到韓國嗰度，令到韓國人得到一筆相當豐厚嘅經濟紅利。不過喺呢個世界上面，又點會有免費嘅午餐？尤其是嗰一餐飯係由美國做東，佢俾得你嘅，自然有一日連本帶利要你嘔翻出嚟。呢2年由於美國國力衰退，美國政府要求全世界嘅製造業回流到去佢哋美國本土。而當中其中一環就係釘上咗韓國嘅半導體製造業。2022年拜登政府通過咗通脹法案，透過高額嘅補貼，引誘韓國半導體產業去到佢哋美國設廠。又喺2023年美國對中國實行嘅晶圓禁令裏面，同時要求韓國嘅企業唔可以向中國出售晶片。咁樣就令到韓國嘅晶片企業喪失咗世界最大嘅市場。就喺雙重影響之下，2023年嘅5月，韓國晶片出口一共就下滑咗36%，出口額連續第10個月下跌。而韓國半導體產業嘅崩盤，更加係直接令到今年整個韓國經濟衰退嘅主要導火線。喺呢度，我哋回顧翻韓國嘅經濟歷史，由原本嘅發展教科書慘變成今日嘅反面教材。韓國搞成咁，都只不過係用咗唔夠20年嘅時間。而考慮到我哋兩個國家同屬亞洲嘅文化圈，兩國嘅社會有好多好相似嘅地方。韓國嘅失敗帶俾我哋好深刻嘅警示。喺呢度，我可以總結為3個方向。首先就係炒樓興家，對於一個國家嘅本土經濟其實係弊多於利。樓價嘅大漲同暴跌將會帶俾國家金融風險同爆雷問題，而且仲會加劇階層固化嘅影響。階層固化亦都會令到一班年輕人失去咗奮鬥向上嘅希望，更加令到成個社會喪失咗勤勞致富呢一個我哋上一代人秉持嘅良好觀念。所以而家國家堅持嘅房住不炒原則，其實就係希望年輕嘅下一代可以繼續擁有向上流嘅機會。其次，當前嘅中國人口嘅問題已經迫在眉睫，所以相關支持人口嘅政策必須盡快出台。2022年中國出生嘅人口就只有950萬，比2021年足足減少咗106萬。最近更加有研究顯示，中國喺2023年出生嘅人口將會係830萬左右，由之前嘅1700萬去到出年嘅800萬，中國出生人口減半，都只不過係用咗7年時間。當然，有人就可能會咁講，人口下跌對經濟嘅影響係唔會立刻出現。但係由韓國嘅例子，我哋可以知道，中國經濟可能仲會有15至20年時間保持喺中高速度嘅增長。15至20年嘅時間，對於個人發展嚟講，可以話係足夠有突，但對於一個民族嚟講，都只不過係眨下眼嘅一件事。所以政府必須盡快出台支援生育嘅政策，降低年輕人嘅生活壓力。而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警示，韓國嘅遭遇話咗俾我哋聽，就係一個國家嘅經濟主權
必須要牢牢掌握喺自己手上面。自從中美貿易戰開打以嚟，對美國妥協嘅聲音始終喺民間一直都冇消失過。好多人就認為中國好應該適當咁樣屈服喺美國嘅條件之下，咁樣我哋對外嘅關係先至可以好轉，中國製造嘅貨物可以出口，對國家嘅經濟先至係最好。仲有某部分人認為，呢個世界上面只有同美國示好嘅國家先至能夠致富，同美國對着幹嘅最終都只會係泥足深陷。但韓國嘅教訓正正就話咗俾我哋聽，一個國家如果冇咗主權，就永遠唔會有發展嘅機會。美國俾得你嘅，最終都要連本帶利問你攞翻嚟。今日對住只係得5000萬人口、一啲威脅性都冇嘅韓國，老美佢都唔會留有情面。如果換轉好似中國咁，一個14億嘅人口大國，大家唔好期待美國會有咩好處俾我哋。一旦我哋選擇喺呢一刻投降，下場只會比韓國更加之慘烈。而慶幸嘅係，今日中國依然保留住珍貴嘅經濟主權，佢係我哋實現民族復興最關鍵嘅底氣。為咗保存住呢樣嘢，我哋喺發展上面好可能會得罪西方列強，但亦都係有咗經濟主權，我哋先可以擺脫昔日俾人牽住鼻子走嘅民族命運。跟住落嚟啊，我哋就話俾大家知，就算而家我哋香港已經有咗一段時間㗎啦，國安法，但係仲有啲黃人係死心不息，係諗住再宣揚佢哋嘅黃人嘅理念，以及咧就喺街頭嗰度嚟到招兵買馬嘅。咁今次要講嘅呢個黃人呢，佢已經唔算叫做暗地裏招兵買馬㗎啦，佢都算係招得幾揚嘅。點解咁講呢？呢個黃人個名就叫做李盈芝，咁咧報稱係一位牙醫嚟嘅，真係聽到個名啊都衰過人。我哋要睇牙一定唔會揾呢啲人嘅，咪真係睇到啲牙都黃埋嘅。佢就曾經俾大公文匯嘅記者係踢爆過，佢喺街頭上面嚟到派傳單去到煽暴喎。咁當其時佢俾大公文匯記者撞到佢派傳單嘅地方呢，就係九龍灣一帶，佢係鬼鬼祟祟咁樣去派噶。而佢傳單嘅內容呢，係講啲乜嘢嘅呢？佢就係為咗嗰47個初選案嘅被告嚟到派傳單，企圖咧就為呢47個人去到申冤，話佢哋係冇罪咁嘅。咁佢自從俾記者踢爆過佢鬼鬼祟祟去派傳單之後咧，就立即引起好多市民對佢嘅不滿，更加有團體係嬲到要去呢個李盈芝佢嘅診所嗰度嚟到拉橫額，嚟到向呢個李盈芝咧係表達不滿嘅。就算係鬼鬼祟祟派嗰啲煽暴嘅傳單俾人踢爆咗都好啊，甚至乎引到其他市民去佢嗰度表達不滿都好啊，佢冇因此而收手噶喎，佢只係沉靜咗一段時間，然之後呢，佢今年都有好多出去派傳單煽暴嘅活動噶，而且佢仲唔係一個獨行俠咁簡單啊，佢係有組織性噶。呢個李盈芝係成日群埋嗰啲社民連嗰啲人噶，而社民連喺呢個銅鑼灣同埋灣仔一帶嘅所有街站派傳單呢，呢個李盈芝都幾乎係有參與嘅。就好似有一次啊，社民連嘅主席陳寶瑩去到灣仔地鐵站附近去擺街站，攞住個咪喺街嗰度呢，不停咁樣叫囂，而佢社民連嘅其他小弟呢，同埋呢個李盈芝呢，就喺附近派傳單嚟到旁敲側擊嘅。而佢參與到社民連嘅工作，除咗派傳單之外呢，睇嚟佢嘅崗位都唔少噶喎。5·1嘅時候就有唔少嘅黃人出嚟搞事，咁社民連亦都有咧喺呢個5·1嘅時候出嚟啊，嗌下口號啊，喺政總門口拉下橫額啊。呢個李盈芝嗰陣時咧都有跟埋去嘅，但係佢嗰日嘅崗位咧就唔係派傳單，係當人哋嗌口號拉橫額嘅時候，佢就匿埋喺附近嗰度做天文台。不過咧，就算係咁鬼鼠都好啊，揚咗啦，阿天文台即時係俾附近嘅記者認得佢啊。咁5月過後呢，就係6月嚟噶嘛。6月嘅第2日同埋第4日之間嗰日呢，就好多黃人出嚟搞事嘅。嗱，呢個李盈芝呢，亦都不忘出嚟搞事噶。咁除咗5月係嗰啲黃人搞事嘅熾熱日子之外呢，6月都係噶喎。嗱，6月3號準備完結之前嘅幾粒鐘呢，咁以前啲黃人都會去維園嗰度點下蠟燭啊，叫下嗰啲虛無縹緲嘅口號啊咁樣噶嘛。但係近年由於嗰啲大魔頭大政棍拉得嘅係拉，走得嘅係走，佢哋黃人喺6月3號晚嘅搞事活動呢，個規模已經係細咗好多噶啦。再加上我哋警察一早就已經布下天羅地網，
邊個搞事咧就立即果斷執法。而呢個李迎之就唔知道佢當日嘅崗位係要去搞事啊，抑或去做天文台去收風嘅。咁所以喺6月3號嘅夜晚，呢個李迎之就獨自一人去到維園附近，諗住打探下維園嗰邊係咩景環嘅。不過佢可能未受過專業嘅訓練啦，咁所以呢，做收風呢都做得唔全神。而佢鬼鬼祟祟嘅神情同埋行為呢，就引嚟咗聰明嘅香港警察所懷疑。咁繼而呢，就對呢個李迎之作出盤問喎。咁唔問就猶自可，一問呢，呢個李迎之就冇晒火。但係當呢個李迎之準備離去嘅時候，咁警員就留意到佢有佩戴一啲有煽動字句嘅布帶嘅，仲要有2條布帶咁多添。而當日呢，喺維園附近嘅高士威道嗰度，就有啲搞事嘅人士呢，就嚟到快閃擺放一啲具煽動意圖嘅物品。咁咁啱李迎之喺附近，佢身上又有具有煽動意圖嘅物品喎。咁於是乎呢，警方當日就將佢拘捕。咁大家都清楚啦，我哋香港警察拘捕人係有權呢，扣留任何嫌疑人作48小時嘅調查噶嘛。嗱，咁所以呢，呢個李迎之佢係6月3號晚喺6月3號準備完結前嘅幾粒鐘去嘅，但係到警察盤問完佢獲准保釋嘅時候出到嚟已經係6月5號啦。咁唔知佢中間嗰日入咗去警署個臭格嗰度搞事搞唔成，有冇錢收啦？但係往往呢啲死心不息要去搞事嘅人呢，係唔會吸收到教訓嘅。雖然6月係發生過件咁樣嘅事，令到呢個李迎之呢喺警署嘅臭格入面呢就食咗一餐好嘅飯餸，但係去到7月份又係佢哋啲黃人出嚟搞事嘅日子嚟嘅，因為我哋香港回歸嘅紀念月嚟噶嘛。於是乎呢個李迎之呢又跟住社民連呢就出到去銅鑼灣一帶去到擺街站嘅。咁呢次嘅擺街站呢就唔止係煽暴啦。社民連嘅主席陳寶瑩呢就走出嚟賣慘，話自己擺街站成日都俾食環去到玩佢，每次呢就罰佢幾千蚊。我哋社民連真係冇晒錢俾啦。原來講呢番說話賣慘呢係別有用心嘅，因為當陳寶瑩喺度賣慘嘅時候，嗰個李迎之就着到黑衫黑褲咁樣喺街度又派傳單咯。但係佢今次派嘅傳單居然就印咗啲捐款碼喺上面嘅。喂，咁算唔算係非法籌款啊？你咁樣派傳單去籌錢，有冇話俾政府知啊？有冇申請噶？同時間都唔知呢個社民連有冇正式嘅88牌噶，即是慈善機構牌啊。咁同乞食有乜分別啊？咁所以當日社民連喺街頭嗰度派一啲捐款嘅傳單嘅活動呢，已經係涉嫌有非法籌款嘅罪行噶啦。咁呢個李迎之就當然係懷疑協助非法籌款啦。咁開頭我哋咪講到呢個黃人李迎之佢係一位牙醫嚟嘅。如果牙醫做埋啲咁樣嘅嘢，如果一旦罪成嘅話，真係有可能會影響到佢嘅專業資格噶，因為佢係一位牙醫啊嘛。佢而家做嘅診所呢，就係集團式經營嘅，而呢一個集團式經營嘅診所，唔知入面嘅同事係咪對李迎之睇唔過眼？就曾經向個記者報料，就話到呢個李迎之呢就癲癲得得神神化化，有時候突然之間喺公司冇客嘅時候呢，又好唔專心咁樣，又焦慮又騰嚟騰去左望右望返工放工有時仲會兜錯路添，或者係專登行下呢就轉過另一條路嚟行，係驚人好似跟蹤佢咁樣嘅。更加有同事就話到佢好似做咗啲唔見得光嘅事咁樣嘅，鬼鬼祟祟嘅。咁唔知呢啲舉動其實係咪李迎之又修煉緊呢？因為佢平時幫社民連做嘢都係做啲比較鬼鬼祟祟嘅角色噶嘛。咁所以一旦佢公司冇客嚟嘅時候，佢有空閒嘅時間，或者係返工放工有空閒嘅時間咁樣佢就將呢啲時間用盡佢嚟到修煉鬼鬼祟祟大法，務求喺煽暴嘅時候呢就唔好咁容易俾警察發現嘅。咁7月份除咗係我哋香港嘅回歸月之外，對啲黃人嚟講呢，又係一個大嘅搞事日子嚟㗎，因為7月尾啦，喺呢個21號，佢哋啲黃人呢就聚集喺元朗一帶。咁當日警方已經有定心理準備㗎啦，喺附近已經佈下天羅地網，嗰班黃人已經係唔夠膽出去搞事㗎啦。但係雖然係唔搞事啫，有一啲黃人佢喺黃人嘅界別裏面都係叫做有頭有面㗎嘛，可能佢哋自己覺得，咁如果呢啲日子都唔蒲下頭嘅話，咁好難爭取到嗰份良知噶嘛。咁所以喺21號當晚喺元朗站附近呢，就有唔少呢啲爭取良知嘅黃人啦。咁其中有一個當然就係呢個李迎之啦。
佢仲同呢個社民連嘅成員雷玉蓮一齊呢，鬼鬼祟祟咁樣元朗站附近行嚟行去，望嚟望去，好似行孖咇一樣嘅兩個。而且從佢哋嘅舉動入面，係極度懷疑佢哋係一個天文台嚟嘅，因為佢哋當其時去到元朗站嘅時候，發現啲咁樣嘅情況，佢係周圍影相，之後又係咁喺度狂撳手機啊。咁大家應該係聯想到呢，佢將現場嘅情況可能係同佢哋啲黃人伙伴去到交代噶啦。咁所以呢啲黃人呢，真係死心不息啊！相信佢而家做緊嘅行為，國安已經開始調查佢噶啦。雖然佢仲未黃到呢，令到我哋全部人都認識佢。但係佢嘅來頭亦都係唔細噶，因為早喺2016年嘅時候，呢個李迎之呢已經喺醫學界裏面聯合埋醫學界嘅黃人，搞咗個叫做真普選醫生聯盟。咁一聽到真普選幾個字，就知道佢哋黃噶啦。其後啊，佢仲當選埋呢個選舉委員會嘅醫學界別嘅委員添。簡單啲講，即係選委啦。咁選委係有份投票俾特首候選人噶嘛。不過好在佢哋啲黃人想操縱特首選舉嘅呢個計劃呢係唔成功，但係好似呢個李迎之咁樣嘅人，無論佢成功失敗與否，無論香港環境係點樣變化都好，佢哋都係唔會放棄搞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關於呢一個人嘅資料係需要向國安處去到舉報嘅話呢，就即管去舉報，等我哋可以將呢啲壞人嚟到繩之於法。咁好啦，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臨結束之前提提大家，記得做齊新潮文三寶，仲有嘅就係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2.0頻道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拜拜。